好，咁咧而家就滿足翻之前啦最上面嗰個最簡單嗰個要求啦。咁好，我哋 create 一個 test 啦，普通 test 就得噶啦，唔需要 test match pool 嘅空白地方啦空白地方 right click 佢啦係啦，咁呢度就好簡單啦，打翻你個名啫係啦，揀翻 book 啦，跟住揀應該咧，如果我哋 set 咗1920×1080嘅話咧，咁其實咧大概40咁上下就 OK 噶啦，咁應該都幾合適噶啦呢個 font size。咁當然係垂直至中啦，咁向左靠齊啦。咁呢度出唔到嚟，因為我哋呢個位唔夠大嘅，係啦。好，係啦。如果呢度你想去褪開少少嘅，就俾個空格佢，或者兩個空格佢咯。係啦。好啦，咁你想佢啲字深啲、筆畫粗啲，咪揀翻粗體啦。跟住顏色你想變其他顏色啊，嗰啲冇所謂啦，你自己自行選擇啦嚇。係啦，呢啲自行選擇啦嚇。好，咁樣咧，去翻呢度，咁我哋攞咗個袋出嚟先啦啲金幣產唔產生到就轉頭我哋下一步先做攞咗個袋出嚟先啦，個袋就冇任何咩即係固定位置冇任何唔需要任何 programming 上面嘅操作噶嘛。好啦，咁咧你見到啦，但係呢一紮嘢咧，全部佢係一張普通嘅相嚟嘅啫。咁咧做之前咧，我哋需要咧將佢轉成做 spike 嘅咁我哋而家揀啦 coin 啦、diamond 啦、ruby 啦，跟住 money back 呢四樣嘢啦。咁我哋就由 default 咧就變成做 spike 2D and UI。我哋要將佢 spike 變成一個 spike 啦，即係個遊戲物件啦。跟住 apply 咗佢，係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加個袋落去啦裝飾嚟嘅啫我哋揀 UI 轉咗做 spike 先呢度，你見到全部有箭嘴嘅，轉完之後，係啦，跟手啦，我哋喺翻個 canvas 度咁其實咧最好咧喺 canvas 個 scaler 嗰度咧，其實最合適咧就轉翻做 scale with screen size 嘅。其實最好就做呢個動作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咧，而家咧，我哋會走一少少位嘅，但係唔緊要，拉翻過去啦。我哋用呢個向左對齊就得啦呢個對齊方法大家應該之前有用到啦咁你見到咧，佢會永遠拍喺左下角嘅呢度，係啦，好啦，跟手係啦，呢度都改翻我哋而家呢個尺寸啦因為佢好似係打橫先嘅，咁我所以係調轉咗呢度1080×1920。OK， 好，咁而家就加個袋落去先UI 啦，跟住 image 啦，見到呢度，咁我就直接咧將個 money back 咧就拉落去，咁我呢度 image 都俾翻個名佢啦，money back 啦，我改翻咁我呢個 money back 咧就將佢固定喺我哋嘅正上方，係啦，好，你見到佢黐住正上方啦咁而家咧，因為我哋嘅 resolution 其實1920×1080咧都幾大㗎，對於手機嚟講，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咧將佢等比例咁放大佢啦，係啦。咁當然啦，你如果要去真係完全等比例啦，你應該 set native size 嘅，係啦。
係啦。大概咁嘅位置就 OK 啦。好，有咗個袋啦，跟住我哋開始整第一粒嘅 cons 啦嚇。咁我哋點整咧？都係一所謂 cons 都係個 image 嚟嘅啫，都係個 image 嚟嘅。咁當然我俾翻個名佢啦 ，con 啦嚇。跟住 con 個邊張相係用緊？都係用翻 con 啦，當然嚇，拉翻去 source image 度。咁你見到有個 con 喺度啦，係啦。咁咧有人咧中意大啲，有人中意細啲，咁自行選擇啦。因為咧呢個大細咧，到我哋最尾 generate 出嚟個 random position 咧會有影響嘅。咁所以咧到時咧個position 咧有機會大家個數值需要自行根據自己嗰個 size 上微調嘅，係啦。如果200就好似大得滯啊嘛，係咪？係200啦，就用200啦，唔好用100，200大隻啲啦，係啦，係啦。好，咁啦，我而家留意下呢個畫面啦喎。咁咧而家撳 play 掣咧，咁其實咧呢個 con 係冇任何嘅行動啊，即係冇任何嘅動作啊。好，咁我熄咗佢啦。咁咧我要令到佢有自由下墜嗰個。即係受個 gravity 影響啊嘛，即係好等於我哋，如果你喺6樓跳落去，你咪俾直插落地面度咯。咁嘅原因就係有個地心引力扯住你啊嘛，負9.81 ms 負2嗰個啦嚇。咁我哋點樣可以加呢個物理屬性上去咧？咁其實好簡單嘅，我哋指住個 con， 跟住咧 add component。跟住咧加一個叫 rigid body 嘅物體，記住我哋而家 2D 嘅 project 嚟噶嘛，所以咧我哋需要你打 RI 就得噶啦，你呢度打 RI 咧就會出到出嚟噶啦嚇。好，跟住咧我哋而家就要揀一個叫 rigid body 2D 嘅，記住係 2D 喎，因為係 2D project 啊嘛。好，cut 咗佢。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你加咗 rigid body 之後咧，無論你係 2D project 啦、3D project 啦，佢都會受呢個物理世界影響噶啦。因為咧，只要你有個 mass 喺度咧，佢就會咧扯你落去咯，就係 mass 乘個9.81咯，即係乘你一個 G 啦嚇。G 就係地心引力啦。你而家睇嗰啲咩戰機 F16啊、F15啊嗰啲有幾多個 G 嗰啲咧嚇？就係呢啲啦，有幾多倍？即係如果一個 G 就係你而家個重量嘅。即係乘1咯，即係如果2個 G 就乘2噶啦，係啊，所以咧你見到可能有啲戰機嗰啲咧，一上咗去之後啊，例如咩音爆啊，或者垂直彈射嗰啲啦，之前咪啱啱打緊仗啊嘛，咁啊有2個美軍咪垂直彈射咗出去嘅，咁嗰個過程就好痛苦噶，因為咧好似有10幾20個 G 咁樣啦，即係話咧突然間咧你嘅頸椎啊，你成條脊柱啊嗰啲咧係承受緊你身體嘅咁多倍嘅重量咯，如果14咪14倍咯，如果24咪24倍咯，係啊，係啦，好，咁咧個 gravity scale 咧，咁由1就係正常啦，正常喺地球嗰個負9.81啦，咁如果我變到5咧，咁即係5倍啦，咁咧佢嘅向下嘅加速度咧就會提高咗5倍嘅，嗱你見到佢會向下墜落㗎，得唔得？OK，得唔得？係啦，咁最重要咧個rigid body 咧，最緊要第一樣嘢你要認識嘅就係個 gravity 啦，好啦，咁啊 mass 就係你嗰個質量啦。呢度咧 jet 嗰啲係啲乜嘢咧？咁例如你要模擬下空氣嘅阻力啊，可能啲雪花嘅飄，即係左右飄動啊嗰啲咧，咁就用到 jet 啊嗰啲啊。angular jet 就係旋轉嘅阻力啦嚇。linear jet 就係垂直嘅阻力啦，垂直下墜嘅阻力啦。因為你有任何嘢跌落嚟咧，你會撞到空氣咧，咁空氣會俾翻個阻力嚟嘅。咁當然啦，
你垂直有阻力，咁你旋轉嘅過程中咧，佢同樣會有阻力啦。如果你呢串數字模擬即係佢可以模擬得好真實嘅啊！如果你好俾心機去微調佢嘅話啊，好啦，咁我有咗佢呢樣嘢之後，嗱，同學我哋整咗呢樣嘢之後，跟住我哋繼續落嚟啦。咁我哋需要搖我哋部手機咧，先至可以 generate 一個 cons 出嚟啊嘛，係咪啊？咁我哋要做呢個動作啦，而家嚇。好啦，跟住我通常咧會將呢一啲咁嘅 program 咧即係控制晒啲仔仔女女嘅行為嘅 program 咧，會擺喺個老豆度啊嘛，所以我會擺喺個 canvas 度嘅，係。好啦，咁我就喺 canvas 度 add 一個 component 啦，咁我就俾個 new script 佢啦，係啊 ，new script 啦嚇，跟住係啦。加一個新嘅 script 俾佢，即係 program 啦 ，C# program 啦。咁咧個名咧我就叫 accelerometer 啦。或者 accelerator 啦嚇。係啦，個名咧記住自己唔好有空格嗰啲喎，記住嚇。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寫咗第2學期啦 program 嚇。好，我哋入咗去。好，入咗去咧，佢會要你 log in 嘅個 Visual Studio。咁你 log in 完就我哋開始再寫啦。係啦，咁呢一刻咧，佢唔使你 log in 啦。咁其實咧，就你等等佢啦，轉頭就會咩啦？係啦。好，好，咁咧我而家咧就開始用 program 嘅方法啦，就將一啲 cons 出嚟啦。咁第一樣嘢我當然去翻呢度，同學望翻住出面。咁第一樣嘢當然啦，我哋需要有個叫 game object 嘅遊戲物件啦。第一個，跟住因為咧將來咧我哋唔一定要將啲 cons 出嚟噶嘛，咁所以個 variable 名我就唔用 cons 啊，比較有意用翻啲有意義啲嘅名啦。我用 item 就算啦。係啦。OK， 好。咁咧其實 start method 咧暫時咧就冇用嘅，咁我 delete 咗佢，費事混淆大家，係啦。好啦，咁我開一個 vector 啦。咁呢個 vector 咧就係描述緊咧我哋部手機，即係攞我哋部手機嗰個 XYZ 軸嘅加速度啊。係啦 ，input dot 應該上堂攞咗㗎啦，呢度大家知道啦。攞咗我哋部手機嘅 XYZ 軸嘅加速度出嚟先，咁有3個數字嘅 XYZ 嘅好啦，咁亦都呢個咧就今堂開始同大家講嘅。咁咧亦都我順便咧就攞埋個 magnitude 落嚟。係啦，大家知道 magnitude 嘅讀電子嘅同學都大概知道 magnitude 係啲乜嘢啦。係啊，即係個強度啦。咁你 XYZ 加埋咧有個叫佢本身係 vector 嚟噶嘛。係啊。magnitude 係啲咩啊？如果 XYZ 點樣計出嚟㗎？X 嘅意思加 Y 嘅意思加 Z 嘅意思，跟住再開方根係咪啊？
係咁樣計出嚟噶嘛。呢個同物理有關啦。好，跟住咧，我哋攞完呢個 magnitude 之後咧，跟住會點啊？攞完個 magnitude 翻嚟咧，我咪呢個 magnitude 咧就可以偵測到我哋搖嗰個幅度啊。咁咧，我哋俾有個限制嘅，就唔係任何輕輕搖都會 generate 啲 cons 出嚟嘅。咁咧，我哋有個要求咧，就係佢到達某一個嘅強度嘅時候咧，我先至會 gen。如果唔係咧，我就唔 gen 噶啦。係啦。好啦，咁所以咧，我呢度咧就會俾一個條件判斷佢嘅。係啦，係啊，係啦。跟住個 mat 咧，如果大過我當係3啦，我先至會 generate 咧。如果大過3咧，我先至會 generate 一個 cons 出嚟，得唔得？係啦，咁就用呢個 function 啦 ，initial 跟住括號，係啦，跟住記住呢一個咧呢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容許俾我哋去產生一啲物件出嚟，即係 spawn 生一啲嘢出嚟咁生啲乜嘢咧？第一個變數第一個就係生個，如果我哋係 cons 咪生 cons 咯 ，ruby 咪 ruby 咯 ，diamond 咪 diamond 咯。咁我就將呢個 item 攞落嚟。好，第二個變數係講緊啲乜嘢咧？呢個唔可以，因為太多學生啲資料。咁咧呢個咧就係咧同你嗰個 cons generate 你嗰個 cons 個位置有關啦。呢個就 x 啦。跟住好自然下一個就係 y 啦，有 x 一定係 y 啦。如果唔係就描述唔到佢嘅 2D 坐標啦，係咪？係啦。跟住呢個就 y 啦。好，跟手就最尾就 reset 啦。reset 因為我哋係 2D project 嚟㗎嘛，所以就冇 reset 呢樣嘢嘅，就唔存在啦 reset 係咪？咁咧，所以第三個就0就描述都係等係 2D 啦。好，跟住就container identity。咁嗰個咧就係呢一刻咧，我哋唔需要理會先，照寫就得啦。即係呢個產生嗰個以咩行為去做啊？
係啦，咁呢一句咧，唔係全部打㗎，你見我都係利用個IDE 幫我 gen 出嚟㗎咋啲嘢嚇，或者我整得靚仔啲，呢度就令到咧嗱，第一個咧就係 X 嘅 position 啦，呢個嚇，第二個咧就係 Y 嘅 position 啦，呢度打漏咗 position 先 ，sorry，係啦，sorry 呢個係 random，唔係呢度。好，呢個就 X 啦，呢個就 X 啦，呢個咧咁樣可能好睇啲喎。係啦，係啦，好，係啦，嗱呢一個咧就係佢嗱 transform the position 咧，咁其實呢度應該黐埋一句先啱，係啦，我或者褪翻上嚟咁樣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佢要，譬如我要個 cons 想 generate 喺邊個位咧，咁呢個就描述緊個位置嚇，X 啦、Y 啦，而且就零啦，因為 2D 嚟噶嘛，咁呢個咧就係佢點樣生出嚟，係啦。咁呢個就係生啲乜嘢出嚟 ，item 就係生啲乜嘢出嚟，係啦。呢個就係位置啦。嗱，呢個就係生啲乜嘢啦。咁呢個就係個位置喺邊度啦。係。跟住生出嚟嘅行為係啲乜嘢啦？或者如何生出嚟啦？咁就係3個變數。咁後面兩個咧，我哋會喺下一個學期咧學 3D 嘅時候咧，會好詳細講呢兩樣嘢。所以呢度咧，你就咁照寫就 OK 噶啦。咁但係兩樣嘢一定要知嘅，就係生啲乜嘢出嚟，同埋生喺邊個位，得唔得？好啦，咁咧未完嘅，我哋試下個效果先，save 咗佢先啦，當然嚇。咁你見到呢串嘢咁長，可能中間阿 Sir 會打錯嘢噶嘛，係咪？好啦，咁我哋去翻呢度，你等佢 reload 翻個 script 先。好，出咗嚟之後咧，咁你見到一個 item 咧，就係 none 跟住 game object 噶嘛，係咪啊？好啦，呢一刻咧，我哋需要將個 con 咧拉翻落去 asset 度嘅，係啦，拉翻 asset 呢度。令到咧佢變成一個 prefect，我哋叫預製件啦。咁咧，所以咧喺呢一個位置嘅 con 咧，應該唔會出現噶啦。咁我哋要 delete 咗佢啦，得唔得？咁但係咧，我要移下呢啲位置噶嘛，有時我成轉頭咧，我個 position y 啊 x 啊，可能要微調噶嘛。你大概記住原來呢度中間呢個位置 y 咧就係419嘅，x 就0啦，咁樣計嘅。咁咧呢邊原來呢度係幾多啊？呢度咧就係-440，跟住去到呢個位係440，咁你嘗試下改下呢啲數字啦，咁就唔係100咯，-440，跟住440係啦，好啦，跟手再嚟咯，跟住你見到 Y 啦 ，Y 呢個位置係幾多啊？係啊。放大啲啦，係啦，
佢喺呢度咯，呢個區間咯，y 嚇呢個區間咯嚇，大概嘅啫嚇，冇話指定嘅嚇，700至到500之間咯，你當係啦。要微調嘅呢度都未必啱嘅而家嚇，咁啊真係要陣間整出個效果先知啦嚇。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咁呢個 concept 就唔需要有嘅咯喎，係因為我已經拉咗出嚟呢度啊嘛。咁以後咧生一啲嘢出嚟咧，我就直接喺嗰個 pivot 度咧，直接攞佢出嚟用就得嘅咯喎。咁所以咧喺 canvas 度咧，呢個 item 咧就將個 con 拉落嚟，係啦。好啦。如果你撳 play 掣咧，理論上冇反應啦，係咪？因為我哋呢度咧模擬唔到搖嗰個動作啊嘛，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你嘗試下build and run 擺翻落去我哋個 project 度，擺翻落去個模擬器度，或者直接 build 落你部手機度。係啊，第二次就好快㗎啦，唔會好似第一次咧 build 得咁慢嘅，見到好快㗎啦，第二次。係啦。係啦，第二次就好快㗎啦，係啦。係啦，因為模擬器都冇辦法啦，係啊，你見到啦。當你搖佢嘅時候咧，佢就係咁將一啲 cons 出嚟啦，係啦，係啦 ，OK，好係啦，咁呢條片就最主要就係介紹下點樣讀取你手機嘅 XYZ 軸嘅加速度啦，跟住從而咧就利用佢呢3個數字咧就可以咧計翻個 magnitude 出嚟啦，跟住就利用個 magnitude 就將一啲 cons 出嚟啦。